咁其實 ATO 咧會有幾個唔同嘅測試嘅。我哋通常咧就會測試下你係咪喺嗰度居住啦。如果你喺澳洲居住嘅，咁你好大機會咧就係、澳洲嘅稅務居民啦。咁同埋第二個叫住所嘅測試啦。咁睇下你嘅所謂嘅家係咪喺澳洲啦。如果你嘅家喺澳洲咧，咁你都好大機會係澳洲嘅稅務居民啦。咁第三個就係183日嘅測試。簡單嚟講咧，就係、如果你喺澳洲住超過183日咧，咁你都好大機會會係你嘅稅務居民啦。